食咗啦，食咗，你食咗未啊？未啊？哦，你哋係睇完啊嘛？係。哦，一陣快啲翻屋企休息。好啊，好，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好啦，咁辛苦晒着安啦，今日馬不停蹄借咗成日票，辛苦晒你啦。辛苦大家，都辛苦大家。係，見到咁多爵士仲咁落力支持自己，有咩感受先？好真心好開心嘅，好多謝大家，同埋都好似好耐冇喺電影院度，即係戲院度見大家啦，亦都好耐冇喺大銀幕度出現啦。咁所以好多謝今次有呢個機會參與呢套電影啦。咁亦都好多謝大家都仲係咁支持啦。咁就係咯，即係大家真係我見到好多嘅 comment 啊，見到大家好踴躍，今日全日啊都係大家都 keep 住出現，咁就好多謝大家咁咁愛錫我啦。係啦，咁同埋呢部電影自己都真係點樣形容咧？我覺得呢個團隊係真係拍得好開心嘅，咁然後好多演員都真係好犀利，即係有幸同佢哋合作，我覺得係好正嘅。咁所以同埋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覺得一個作品一定有唔同嘅審美嘅，即係一定會有大家中意嘅地方，有大家覺得爭啲嘅地方，或者一定有人 buy 呢類多啲，或者 buy 另一類。但係我自己睇完之後，我覺得最大感覺就係即係不論啱唔啱大家口味啦，佢絕對係一部好有誠意同埋好認真去製作嘅，而都值得，我都真心覺得值得支持嘅一套電影。因為入面即係點樣形容咧？即係佢絕對唔係粗製濫造，同埋亦都有好多對於我覺得最緊要係真係有啲嘢可以拎得走咯。即係佢好似都係第一次覺得睇完一套戲之後離開戲院嘅時候，都真係會有種溫暖嘅感覺，覺得真係好似要珍惜身邊嘅屋企人啊。咁同埋我會覺得呢啲演員真係，我覺得真係睇緊一家人嘅感覺好重啊！即係我自己第一次喺即係首映嗰日睇嘅時候，都係覺得哇，真係好犀利，真係好似真實嘅一家人。就算我自己喺片場拍攝嘅時候都有呢個感覺。咁所以我都希望呢套電影有好嘅成績咯。多謝大家支持。咁邊咧，通哥就最後成功拖到天晴實仔做情侶啦。係。但係好可惜，天晴而家唔喺度。咁但係在場應該有好多天晴，係咪啊？係。不如我哋請通哥同各位天晴講句説話，唔知係咩咧？同各位天晴講句説話。先，大家準備好啦。我諗在座嘅天晴應該冇個天晴咁麻煩嘅，即係嗰個天晴我仲要想去問麻煩。咁但係我覺得我呢個角色喺即係阿通哥喺呢套電影入面嘅嗰種，即係導演想帶出嘅一個 message 就係嗰種陪伴。我覺得我哋都係有呢個咁嘅感覺，即係無論點樣，好似都有大家陪伴喺我身邊，然後都唔使講啲咩，就係知道大家會喺度。咁所以呢種即係我自己拍攝嘅時候都有感受到呢樣嘢，即係無條件嘅陪伴，然後一直默默喺身邊支持住對方呢種感覺。咁所以我都好，即係可能某程度上我係天晴，你哋係通哥，所以多謝各位通哥。多謝晒天晴。咁樣頭先大家最後有冇聽到我哋嘅片尾曲啊？好唔好聽啊？好聽。咁不如都想知道呢首歌嘅製作過程係點樣？有咩花絮同大家分享下？好啊，係啊，其實呢首歌都得來不易嘅，因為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呢套係拍翁導嘅最後一，唔係最後一套啫。拍過嘅電影係最近期嗰套啦，咁之前有一套啦，咁嗰陣時其實就我都唔記得幾時，總之其實就為咗其實嗰套咧就錄咗一首主題曲嘅，咁嗰陣時就錄咗嗰首主題曲之後咧，咁就再到呢一套啦，咁嗰陣時拍攝嘅時候都有同導演講過，我哋會唔會有主題曲啊？因為點樣形容咧？即係大家知道做歌係要 budget 嘅，即係做歌一定要有好多嘅，即係唔係咁簡單話想做就做啦。咁但係我都知道導演呢邊本身佢都已經自己揞錢啦，即係都唔係即係資源都緊絀。但係我都好想令呢件事成事啊！即係因為我自己希望，即係其實我同導演都係咁講話我嗰陣時做嗰一首主題曲嘅時候已經有問定導演，我話你咁多寶會唔會都想做首主題曲啊？即係如果你想做，我話我唔使我唱嘅，即係唔一定要我唱嘅，即係大家唱又好乜都好。我純粹真係希望呢套電影都即係有翻
一套賀歲電影，或者盡量有一個最好嘅配套俾到呢套電影啦咁樣。咁所以導演就話啊好啊好啊咁我就話嗰陣時我都有同阿雪傾偈，就話如果有首主題曲可唔可以幫手填啊？我都未同你合作過喎，或者我哋可以點樣一齊玩呢件事。咁所以就某程度上係真係我好主動去推進呢件事嘅，因為我好想係咯呢套電影都有首佢嘅主題曲，但係本身我 expect 的確係賀歲電影嗰種係開心啲嘅，即係喜慶熱鬧啲嘅。咁本身就話有呢個買咗呢個六合彩嗰首歌嘅版權啊。咁所以就諗會唔會可以用嗰個嚟變咗一首廣東歌咧？就覺得哇，好似好正咁喎。咁但係去到最尾，導演剪好片之後，佢就同我講話想揾一首係溫情啲嘅。咁都係嘅。睇到最尾無啦噔噔噔噔噔，有啲唔係好啱數。咁所以嗰陣時就即刻揾 demo。其實揾 demo 都有啲困難嘅嗰陣時，即係。我都即刻問身邊嘅 Edward 啊、吳林峰啊、Terry 啊，即係都即刻去揾。但係都因為佢唔係佢個定位有啲特別啊，咁講睇到，即係佢唔可以係太慘情，唔係我平時嗰種情歌咧，即係冇理由好悲傷，即係其實佢係溫暖㗎嘛有種。咁之後咧，導演就我都好努力去揾，甚至我話我要試下寫咧，但係我發覺真係唔係話寫就寫到。跟住導演就 send 咗幾首demo 出嚟，咁其中一首就係呢一首，但係嗰個日期咧係好似2018年，即係呢首歌係2018年已經導演一個朋友阿 Rachel 已經寫好咗擺喺度，咁就有幾首歌俾我聽咁樣，咁嗰陣時聽呢首歌咧係嘅 demo 係女即係嗰位 Rachel 去唱嘅，咁嗰陣聽係有種，因為始終佢係2018年已經寫好嘅歌，佢有啲冇咁 trendy 嘅感覺。有少少年代感嘅，嗰陣時都諗緊，得唔得咧？但係我又覺得佢個 chorus 好記喎，好入耳喎。咁所以我就自己走去降 key，降翻個藍 key 聽下 work 唔 work 咧，就覺得好似唔差喎。咁嗰時有另一首導演朋友作嘅，咁佢就比較冇咁個情感比較淡啲嘅。咁就嗰陣時都 struggle， 究竟揀邊首好揀邊首好咧？咁我就同導演講話，即係導演本身想揀嗰首嘅。咁但係我就話導演，我絕對尊重你意見，因為你係導演。咁但係如果小弟嘅愚見咧，我就會覺得呢一首好啲，因為我覺得呢一首會比較 drive 到個情緒。係咁，然後我雖然唔係講太多，到最尾長啦，講埋佢啦。跟住咁，但係咧我導演就話我好尊重你意見㗎，咁佢咁同我講。咁嗰陣時咧，我再翻去諗一諗，再聽一聽另外個首，又覺得唔係喎，因為我冇睇過套電影嘛，即係我唔知道成套電影落嚟，可能真係嗰首好啲咧，同埋嗰首淡然的確有佢嘅味道。我要再打翻俾導演，導演唔好意思啊，我諗下都係可能嗰首都 OK 喎，即係可能嗰首其實我話其實嗰首冇問題嘅，所以你揀啦，即係我唔好將呢個責任變咗喺我度。咁但係點知導演嗰時就話佢問過身邊嘅人，或者佢最尾都係覺得係呢首好啲嘅，咁所以就話就呢首啦咁樣。咁然後鐘雪佢聽過啊，然後阿靜佢聽過啊，其實大家一開始有啲擔心嘅，即係擔心真係會年代感重。跟住，但係好彩就最尾都堅持做咗出嚟，然後我自己都好滿意咯，覺得呢首歌的確好適合喺金多寶度作為片尾曲，同埋都有佢嘅作用，所以就講咗好多嘢，多謝大家喜歡。講得咁好，咁不如我哋請着安唱幾句好唔好啊？嗱，講全日嘢啦嚇，大家識唔識唱？不如一齊唱好唔好啊？未識唱啊？OK， 睇下歌詞先。嗱，咦，歌詞喺邊？有冇歌詞喺度？喂，謝謝你。唱 chorus 咯，好冇？係咪真係想聽㗎？OK， 好，三，識唱一齊唱好冇？3、2、1。但是現實不可思議，開啟這歷險。冇人唱嘅喂。錯過了那彩票，卻又曾獲多一笑。若談愛是我當然渺小，你教會我兌現諾言。
人齊才重要。越幸運越不可思議，勸退太干擾，教我聽我心跳，令逃避與困擾。這一次就算可能報銷，沉默消化着海嘯，期待一覺睡醒明白了。Thank you， 超級赤裸啊！呢個真係我哋要極速咁樣咧舉手答問題攞禮物啦！咁我哋而家請1、2、3之後就舉手，我哋請卓安幫我哋揀人噶咯喎。好啊，完畢。係想問下卓安就係你覺得拍呢套戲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即係或者挑戰啦咁樣，因為可能你分享咗好多趣事，想睇下你嘅挑戰係啲乜？最大嘅挑戰同困難啊，自己都係自己最擔心，可能就係究竟可唔可以令大家覺得唔似 Eden 咯？因為可能點樣形容咧？其實呢種嘅角色，即係今次我形容為比較真係 functional 少少嘅，即係佢係一個真係可能開心果，然後有好多一啲比較風趣幽默有趣嘅效果嘅一個角色，但係自己都會擔心會唔會好似又係呢啲，又好似嗰啲，咁所以自己都會不斷提醒自己，即係用各個角度、各個方向入手，即係無論係個造型啊，無論係個人嘅性格啊，咁但係當然編劇本身劇本寫得好好，所以有啲蛛絲馬跡俾我揾到咁樣啦，即係例如不過因為有啲嘢都剪走咗嘅，所以即係例如我會見到呢個人原來講嘢嘅時候，側邊啲人係反應唔到嘅，即係我就覺得呢個人應該有啲比較昂直啊，有啲鉗鉗地咁樣，咁所以我好多時候拍攝嘅時候就會提自己你好鉗地咁樣，所以就係咯，希望可以有俾大家感覺到唔係 Eden。好，唔該晒，我哋時間關係，我哋好快咁樣揀多一個咯喎。好，預備1、2、3。好難啊！呢位。Hello， 你好。Hello， 你好。你覺得呢個角色你中意佢嘅邊個位嘅？好。中意佢邊個位啊？我覺得呢個角色其實係好有少少覺得超現實嘅，即係佢真係好到好似現實可能好少一啲人可以咁真心、咁善良、咁樂天咁樣，咁所以但係我覺得佢嘅一啲佢嘅特點係我哋可能需要學習嘅嘢，即係其實佢又唔係真係，其實佢唔係真係單純一個傻仔喎，佢又真係有佢嘅背景，有佢嘅故事，有佢經歷過嘅嘢，然後佢有佢嘅自己嘅諗法，咁然後佢將佢轉化做一種愛、一種溫暖去感染身邊嘅人，即係你都唔會覺得佢求緊一啲咩嘅回報，但係佢就真正地真係用緊自己嘅愛去睇呢個世界。咁我覺得呢樣嘢可能我哋都好需要學習，即係好多時我哋做人都係好多時為咗一啲目的，為咗啲目標而去付出。咁但係原來真正嘅愛可能係當你做緊呢樣嘢嘅時候，你係會覺得自己好滿足，然後你唔需要因為對方嘅回應而去感到滿唔滿足，而係自己已經覺得咁樣做係好 enjoy 嘅件事。咁我喺佢身上睇到呢樣嘢，咁我就覺得呢個特質都幾適合我哋香港人嘅。好，多謝晒卓安今日同你分享咁多，我哋請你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啦。好，多謝大家。睇下中間。好。唔該晒，大家可以準備手牌啦，準備個靚樣啦。好，我哋咧首先影張大合照先，一齊可以望住前邊中間，我哋攝影師。好，我哋預備1、2、3，好，跟住我哋一陣間咧會講口號嘅，我哋今日口號最尾好票房大賣耶 ，OK 係咪啊？我哋演員明，係啊，你都可以一齊講㗎。好，我哋準備好啦，係咪？好，預備1、2、3。天邊情人節快樂，金多寶票房大賣，耶！多寶票房大賣，有啊？咁你想唔想有？天邊情人節快樂，金多寶票房大賣
耶！好，預備，1、2、3。天邊情人節快樂，金多寶票房大賣，耶！哇，OK，唔該晒咁多位新會長安，今日借咗成日票，大家可以邀請多啲朋友啦。